好，今個 video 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一下 Hyorin Make 嘅幾支 mascara 啦。咁如果有興趣咧，就繼續睇落去啦。咁呢支 mascara 咧，大家通常都係俗稱佢就叫做 Kiss Me 啦。大家喺市面上咧可能會見到呢幾款嘅 mascara， 呢支咧都係比較早期少少 Kiss Me 嘅 mascara， 而我哋今日就唔講佢住。咁今日咧反而就想同大家分享下呢幾支 mascara， 咁呢兩支咧就係同一個系列嘅，而呢兩支咧就係第二個系列啦。咁我自己就都係嗰句啦，我中意嘅 mascara 嘅要求咧就係濃密啦、防水啦，同埋夾完啲眼睫毛好翹，好似太陽花咁咧，搽完佢哋之後唔會令到眼睫毛 drop， 咁就係我對於 mascara 嘅要求啦。咁呢兩個系列嘅 mascara 咧都有3個 points 咧係一樣嘅，咁我將貓紙就喺下邊啦，咁我就望住下邊讀啦。咁第一個 points 咧就係有個超級防護聚合物啦，咁就可以強效對抗一啲汗水啊、淚水啊同埋一啲油脂嘅。咁第二個 points 咧就係有個瞬間定型配方啦，同埋形狀記憶聚合物，咁就可以令到咧你搽完個睫毛液咧就可以即刻好快咁鎖定咗睫毛個 curl 啦，咁全日就保持個捲曲個眼睫毛啦。咁第3個 point 咧就係有個山茶花油啦，同埋有幾種嘅修護成分啦，咁就可以保護翻我哋嘅睫毛啦，就冇咁容易整斷佢啦。咁呢3個 points 咧就係佢哋嘅相同嘅地方啦。咁而家咧就同大家分享下佢哋有啲咩唔同嘅地方啦。咁其中一支咧就係纖長啦，咁而另外一支咧就係濃密嘅。個包裝咧就係咁樣嘅，個頭咧就係一個銀銀地、金金地、有少少粉粉地嘅令身，而樽身呢個位置咧就係一個好深好暗嘅一個紫色嘅，咁而佢啲字咧就係一個銀色嘅字嚟嘅。咁佢另外咧仲有一個分隔粉末啦，咁可以充分咁豐滿每一根睫毛，咁同埋可以濃密之餘咧，亦都有效咁樣去分隔一啲睫毛嘅，咁就唔會令到你黐埋一撇撇嘅。咁同埋咧就有個密齒刷，咁就可以攞好多嘅睫毛液，咁充分就提升你個濃密嘅程度啦。咁而另外一支咧就係呢一個，亦都係之前出嘅超級防水纖長睫毛液，呢個就係纖長嘅效果嚟嘅。咁佢除咗又係頭先嗰3個 points 之外咧，佢仲用咗一個5mm嘅纖維成分，咁就可以令到你好短嘅睫毛咧，亦都可以做到好長嘅效果。咁同埋每一根睫毛咧都可以好挺立同埋分明，亦都係唔會黐埋一撇撇咁樣嘅。咁另外咧，仲有個弧形嘅刷頭咧，就可以緊貼個眼型，咁就可以幫我哋啲眼睫毛咁樣提升啦。咁而呢一款咧就係比較新啲嘅 mascara 咧，佢哋個名咧就叫持久防水睫毛液啦。因為呢個新出嘅持久防水睫毛液咧，就係 claim 自己可以用一般嘅潔面產品都可以卸到呢個 mascara 嘅，但係又防水嘅。咁佢哋個包裝咧就會見到佢呢個頭咧就係令身，係一個就係紅色啦，跟住慢慢漸變淡落去嘅。而個樽身咧就係黑色，你啲字咧就係金色嘅。咁亦都係啦，一支係纖長嘅效果，一支就係濃密嘅效果嚟嘅。咁佢哋咧同舊嗰個版本嘅 mascara 咧，其實佢哋嘅特點咧都係差唔多。咁不如而家俾大家睇下4支喺我手上面嘅測試嘅效果。咁我分別咧就用咗普通嘅水，跟住用咗一啲水溝咗少少嘅 body oil 啦，咁就營造翻有時可能眼呢啲位置會出油嘅情況下會唔會溶妝。咁亦都有用到卸妝水，同埋亦都有用到卸妝油嘅。咁分別咧，我就用咗呢4款嘅方法啦，咁就去測試下佢哋嘅防水、防油同埋易卸嘅程度。咁就而家去片啦。
家頭先咧就睇完我測試佢哋嘅效果啦，咁而家咧就想同大家做一個總結啦。咁首先就不如講下舊款嗰個 mascara 先啦。咁佢哋個名就叫超級防水，所以頭先喺個測試裏邊咧，我用咗水啦，或者係有少少油分嘅水，咁去噴佢哋咧，其實基本上係都唔會影響到佢哋嘅，即係都唔會話有甩啊或者化開嘅情況。咁另外咧就係有用到卸妝水啦，大家都會見到咧，用卸妝水卸嘅時候咧係甩咗少少，好少嘅一啲黑點出嚟嘅，咁但係未至於話成個化晒啊黑晒啦，咁所以我覺得佢個防水防油咧都做得好好嘅。咁平時我用呢一款嘅 mascara 咧，如果用卸妝水去卸唔到嘅，咁你會見到我用卸妝油咧，咁都可以好快嘅清潔到佢啦。咁但係如果用卸妝油嘅話咧，我通常咧都會卸2次啦，咁就可以確保徹底咁去清潔到。咁如果你話係缺點嘅話咧，我就真係覺得佢喺卸妝方面就要花多少少時間啦。咁如果你係追求一個好防水防油嘅 mascara 咧，呢個係一個幾唔錯嘅選擇。咁但係你就要接受佢卸妝嘅時候就要需要花多少少時間。咁但係我覺得係 OK 嘅，尤其是而家可能係夏天啊，你會去游水啊，接觸到海水或者係泳池嘅水啦，佢個防水效果咧，我係覺得做得幾唔錯嘅。咁我自己咧就係中意濃密嘅效果啦。咁但係喺呢支 mascara 裏邊咧，我就中意佢纖長呢個版本嘅，因為咧佢呢個纖長嘅版本咧，佢入邊咧就會有一啲纖維喺入邊啦。咁除咗可以令到你啲眼睫毛長咗之外咧，亦都可以令到你啲眼睫毛咧係做到 volume 嘅效果嘅。就係佢呢個 U 型呢個弧形嘅刷頭咧，我就係比較覺得容易啲上眼嘅。咁而佢哋濃密嘅 mascara 嘅刷頭咧就係咁，上邊呢個位置咧就係短啲，跟住下邊呢個位置咧就長啲、闊啲嘅。呢個刷頭咧佢個說明書就係教先咧就用咗闊長身呢個位置就搽晒，之後咧就再用呢個短身同埋窄少少嘅掃頭咧就搽喺一啲眼睫毛比較短嘅地方，可能眼頭啊或者下眼睫毛啊呢啲位置啦，咁就冇咁容易揩到個眼皮啦。至於佢個睫毛液咧，你會見到咧，其實佢都有少少纖維成分喺入邊，但係佢嘅纖維咧就唔多。咁如果你哋都有興趣揀呢一個系列嘅眼睫毛咧，我自己就比較偏好中意纖長嘅版本多啲。咁對於刷頭方面咧，我自己就偏好呢個 U 型弧形嘅刷頭多啲嘅，因為佢呢個粒位咧，你就可以貼近翻眼呢個突出嚟嘅位置，咁就好似一粒一突咁樣，咁就可以好輕易咁樣掃到佢好咁樣啦。咁樣叫咩啊？好 curve， 好捲。就係好容易咁樣可以令到佢啲眼睫毛就咁樣好翹啦，好翹。不如而家咧就講埋呢個新款嘅 mascara 啦。咁呢個新款嘅 mascara 咧，咁佢就係話自己係持久防水嘅，咁同埋就係 claim 自己係用一般嘅潔面產品就可以卸到。咁我之前試過咧測試呢個新款嘅 mascara 嘅時候咧，就一邊眼就搽舊款嘅呢個 mascara， 一邊眼咧就搽新款呢個 mascara， 咁跟住出街啦。佢哋上眼嘅效果咧其實係差唔多，亦都係可以 keep 到個 curl 啦，防水防油都 OK 嘅，咁同埋就唔會令到啲眼睫毛 drop 啦，咁同埋係做到濃密嘅效果嘅。就想測試埋佢哋易唔易卸啦，咁就夜晚翻到屋企咧就帶住個妝去沖涼。咁沖涼嘅情況下，你可能會遇到一啲鹼液啊，或者係洗頭水啊，可能都會揩到塊面。咁我沖完涼之後咧，就發現呢一個新款嘅 mascara 咧，喺遇到沖涼嘅情況咧，嗰啲泡泡啊或者鹼液嘅時候咧，佢哋係會有少少溶妝嘅。咁我喺Instagram 咧都有同大家分享個相咧，就係我沖涼之前同埋沖涼之後咧，我用呢個 mascara 嘅效果咧，就係沖涼前咧個 mascara 都 keep 得好好啦。咁但係沖完涼咧，我用呢個 mascara 嘅嗰邊嘅眼咧，就啲眼睫毛咧就耷晒啦，跟住之後同埋係有少少溶。咁如果有啲人咧就中意一啲防水防油嘅 mascara 啦，唔想花太多時間去卸妝嘅話咧，咁呢支 mascara 咧你就可以考慮一下啦，因為佢哋真係卸嘅時間咧係比啱啱舊款嗰個係快好多好多，同埋好容易卸嘅。咁可能因為夏天你去到沙灘游水啊或者曬太陽嘅時候，你都唔會話素顏去噶嘛，可能你都會同朋友去影好多相啊，咁所以都要化妝。咁可能你游完水嘅時候去更衣室要沖身嘅時候咧，沐浴露啊去沖下涼洗下頭先走嘅。咁但係如果你帶住妝去沖涼嘅話咧，有機會你個睫毛咧就會化晒，咁你沖完涼出到嚟咧可能會嚇親你個朋友啦，或者
你個朋友都見開你嘅真面目啦，咁你就要朋友可能已經搞掂晒走得嘅時候咧，你就要補妝啦。呢個咧我就係諗到唯一一個要注意嘅地方。咁而呢個新款嘅持久防水睫毛液咧，今次咧兩款嘅刷頭咧都係一個弧形 U 型咁樣嘅。呢個咧就係新嘅版本嘅纖長嘅睫毛液嚟嘅，你會見到佢入邊嘅纖維咧，份咧係都好多下嘅。而另外呢支 mascara 咧都係新嗰個系列嚟嘅，咁佢就係 volume 嘅效果啦，咁佢刷頭咧都係 U 型嘅，咁佢入邊咧就都會有少少纖維嘅成分，咁但係咧佢嘅纖維成分咧就冇纖長嗰個咁多啦。個系列嘅 mascara 咧，我覺得纖長同埋濃密嘅效果咧都係差唔多嘅啫，咁但係我自己就會 prefer 中意纖長呢個款多啲，佢纖長嗰一款咧亦都可以做到纖長同埋濃密嘅效果嘅，而佢濃密volume 嗰支 mascara 咧就淨係可以做到 volume 嘅效果，纖長就唔係太見到。咁我覺得如果你真係要二選一嘅話咧，咁就梗係買一支又可以做到纖長又可以做到濃密嘅效果啦。咁以上咧就係我對於呢4支 mascara 嘅少少心得同埋用後感，希望就可以俾大家做到個參考。如果你都有興趣或者好迷茫，究竟佢咁多款嘅 mascara 買邊款啦，或者買邊個系列嘅話咧，都可以睇我呢個 video 做個參考啦。又或者你都可以再做多啲 research 先去買嘅。希望今次個 video 就唔會太長，同今次個分享係有用幫助啦。咁如果你都中意今次嘅 video 咧，就可以俾個 thumbs up 我啦，或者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 咁同埋如果對於我平時嘅生活啊，或者係啲 update 少少嘅review 咧，都可以 follow 翻我嘅 Instagram 啦。咁如果有啲咩問題咧，都可以喺下邊留言俾我嘅。咁係咯，希望大家中意今次嘅 video 啦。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